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化妝師 Coco。今日嘅主題好適合40+、50+或者本身咧皺紋比較多嘅朋友仔嘅喎。因為隨住我哋年紀增加啦，都會令到皮膚咧其實會越嚟越乾啦，幼紋啦、皺紋都會明顯咗噶。如果用一啲唔啱嘅化妝方法咧，會令到更加顯老嘅喎。呢條片咧，我用一啲簡單嘅化妝方法，令到大家可以化出一個自然又減齡嘅妝容噶。呢條片我會針對皺紋可以點樣遮又唔卡粉，乾嘅皮膚點樣可以做打底保濕，做到遮瑕之餘咧，亦都唔厚粉。我會用一啲簡單嘅化妝步驟，可以令你化到一個自然又減齡嘅底妝。記得睇到最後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即係開始啦。你需要化一個完美嘅妝咧，一定要護膚個 part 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非常着重保濕打底。通常咧，皺紋嘅位置係一定係最乾㗎啦，咁所以喺嗰個位置更加一定加強保濕啊！你嘅做法咧，可以首先軟化咗表面嗰質層，跟住再加強保濕。首先咧，準備一啲化妝棉啦，同埋保濕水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啲保濕水咧加滿入去化妝棉度，可以大量少少都得嘅。好啦，令到咧成個化妝棉都係濕晒啦。敷喺一啲你覺得有紋嘅位置，例如可能我呢度虎紋比較犀利嘅，我喺呢個位敷下去。通常最明顯嘅紋咧就係虎紋位置啦，額頭咧上邊咧我都已經開始出緊呢啲咁嘅紋啦。咁我呢啲位我都要咁樣敷下去，敷大概咧分2分鐘就可以噶啦。眼底啦都係啦，呢啲幼紋比較多咧都可以敷埋喺眼下邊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會爭取時間啦，就夾下我嘅頭髮啦。咁我咧今次咧就會用呢一個粟米夾咧，個作用咧就係夾翻挺少少我根部嘅頭髮，令佢咧冇咁塌噶。敷完之後咧，就用翻剩低嘅保濕水啦，搽滿全塊面。因為佢仲未乾嘅嗰啲棉花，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仲係好濕潤嘅。咁你就可以打圈嘅方法，將嗰啲保濕水咧拍晒入去塊面，頸都唔好漏啊！熟齡肌咧，皮膚比較乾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用精華油嚟到打圈。咁咧，我今次咧就會用呢個藍珠珠。咁呢個藍珠珠咧，佢個質地咧係有少少油嘅感覺嘅，但係佢咧亦都唔會話好黐粒粒。咁我覺得咧都好適合我今次嘅打底啦。同埋咧，佢本身咧就有逆齡嘅配方啦，都可以令到我嗰個皮膚比較係可以做翻提升嘅。咁一粒，咁我就會切喺塊面上邊啦。咁一啲紋嘅位咧，你係可以再打多少少，喺啲幼紋嘅位置咧係可以搽多少少嘅。跟住咧就將佢推開，用打圈嘅形式咧做一個按摩。其實你見到好少份量咧，成塊面都可以搽勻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真係好乾嘅朋友仔咧，可以用多一粒咧，就會更加好。咁而家因為夏天嘅關係啦，我覺得一粒都夠啦。咁我就會咧咁樣打圈喺翻，例如啲幼紋位啦、眼底啊、虎紋啊、額頭啊呢啲位置咧，將嗰啲幼紋咧減淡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搽翻防曬啦，用呢個 SPF50嘅防曬精華。咁防曬精華嘅好處咧，就係佢會比較透薄啲，同埋咧呢個精華亦都係有少少光澤感嘅。打圈喺塊面上邊，薄薄搽一層，咁可以咧足夠保護翻我皮膚。跟住咧就到個 make up base 啦。咁我今次亦都係會用一個偏粉紅色嘅調色霜啦。好處咧就係我用咗呢個調色霜之後咧，其實令到個皮膚個顏色已經吞到一致。咁吞到一致嘅話咧，我搽嘅粉底液啦或者遮瑕膏嘅份量亦都唔需要多，咁就已經可以完成我成個妝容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減紋嘅做法，因為如果你搽得太多粉底啊、遮瑕膏咧，都會令到佢個乾紋更加明顯同埋卡粉嘅。做翻個 base 先。其實咧，化妝嘅要訣咧就係 less is more， 越少嘅反而係做到越好嘅效果。咁你可能覺得奇怪啦，咁少嘅話咪遮唔到咯。其實你用啱顏色、用啱份量，反而你遮出嚟個效果係最自然。
如果我哋去到40+、50+皺紋比較明顯嘅話咧，我哋更加要用呢個方法去做我哋嘅粉底啦。粉底產品方面咧，你可以選擇精華嘅粉底液啦，又或者我今次想介紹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假設你係用一個遮瑕液嘅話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做個粉底。我哋只需要溝一啲精華嘅油啦，將佢 mix 埋嘅話咧，其實都會推薄咗個遮瑕液。好處咧就係我哋可以重點遮一啲我哋需要嘅位置啦，佢有遮瑕力之餘，亦都唔會太乾嘅。咁今次咧，我會用2隻唔同嘅顏色啦。咁呢一支咧就會係我嘅皮膚底色，我會係遮一啲可能少少呢啲斑嘅位啦，係啦，跟住或者我覺得啲暗啞位咧，我會用佢嘅。咁另外呢一支係偏橙色嘅遮瑕液，我主要咧係會做我黑眼圈底部分嘅位置。咁成個妝我就會用呢2樣嘢，再溝一個精華油。好啦，做法咧，我就會將個遮瑕液咧攞份係首先係擺手背先，就唔好一嚟擺落塊面度喎，咁佢就可能會太多噶啦。手背咁啊落咗少少啦，跟住再滴一滴個精華油嘅。咁最緊要咧，你揀嗰個精華油咧係溝得埋你嘅粉底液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就會用個化妝掃啦，將佢溝下去先。咁你見到你溝出嚟咧係睇到佢融合到咧，咁即係 OK 啦。但係如果呢個精華咧係發現啲融合唔到喎，好似溝極都係啲顏色唔係好 even 咧，咁你就留意翻，可能佢未必係適合去做溝嗰個動作啦。你見到溝出嚟咧係好薄啦，同埋會好自然透薄嘅。咁呢個係類似咧，都係可以自己自製咗一個精華嘅粉底液啦。因為有時可能你屋企用緊嗰個粉底液唔係精華粉底液喎，咁點算啊？咁你想去薄啲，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啦。跟住我檢視下啦，可能呢啲位置有少少紅嘅，咁我就可以搽下去，遮少少一啲印啦。通常都係面額呢兩邊咧比較紅嘅，咁我呢啲位置咧，我會加呢一個遮瑕液落去嘅液位啦。我發現咧，如果我咁單搽頭先嗰支遮瑕液咧，其實會比較難推同乾嘅。咁我溝咗個精華油之後咧，佢係非常之易推啦，同埋你會見到係好薄好薄。好處就係如果你幼紋真係比較犀利咧，呢一個咧亦都係可以令到你個幼紋冇咁明顯嘅。額頭位都係我最 concern 嘅位，因為開始額頭嘅紋咧都明顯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薄薄咁樣推一層。你見到咧成個粉底咧係哇好 smooth 嘅，做出嚟個效果。好啦，跟住之後下一步咧就到我嘅黑眼圈啦，同埋咧如果有啲色斑真係好明顯，你可以再用呢個偏橙色。但我覺得都 OK 啦，對於我嚟講而家呢個情況，我覺得遮出嚟我都滿意嘅。咁所以咧 focus 翻就係遮黑眼圈嗰部分啦。好啦，我會用偏橙色嘅遮瑕膏啦，又係點喺我嘅手背度先。OK， 份量唔需要多㗎。跟住咧加少少嘅精華油啊，咁啊溝落去呢一個嘅遮瑕膏度，哇！即刻已經係延展性會高好多，係好薄嘅。OK， 跟住咧我就會搽落我眼底呢度為止啦。咁眼後邊都係比較咧深色啲嘅，咁我都會用拍嘅方法。咁我做到遮瑕之餘咧，咁亦都唔會話太乾啊呢個位置。咁但係當然你記住一樣嘢咧，當我溝咗個精華液之後咧，其實佢個遮瑕嘅力咧，相對一定係會冇原始咁高嘅。咁但係你要即係攞個平衡啦，因為好多時就係話我又想個紋冇咁明顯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個底妝一定係要夠薄咯。咁但係咧當然啦，你咁樣搽咗個遮瑕液咁溝咗少少精華落去搽落去咧，其實都會有個遮瑕度嘅，唔會話完全冇嘅。但只不過冇單搽咁明顯咁解啫，係啦。咁但係我當然啦，如果我去到40+、50+，我寧願啲紋冇咁明顯，即係要取捨啦。我寧願啲紋冇咁明顯嘅話咧，我會覺得開心啲，相對，因為反正黑眼圈係有啲，但係其實你用咗呢個方法咧，佢都會遮到部分嘅已經。跟住再加埋上水粉啦，提亮翻嘅話咧，其實就冇咁明顯嘅啦。OK，咁啊做咗我眼底嘅遮瑕，咁其實你覺得好似唔似搽咗遮瑕膏嘅感覺，佢好似搽咗個好薄嘅粉底啦最多。咁
咁但係佢有啲遮瑕力啦，同埋佢保持到個光澤感，令到你皮膚咧係冇咁乾嘅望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全面咧上定妝粉啦。上定妝粉咧，我今次咧會用呢個4色嘅定妝粉去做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幾理想嘅，因為咧佢個粉夠幼細啦，同埋你有發現佢握落去皮膚上面咧都幾穩陣嘅，都幾 pat 得實。同埋都會令到嗰個皮膚望落去幼滑啲，啲紋都冇咁明顯嘅。咁碎粉一定要上足啦，因為始終我哋頭先係用咗精華溝concealer 啦。咁其實某程度上皮膚都比較水潤濕潤啲嘅。咁如果你定妝做得唔夠嘅話咧，都比較容易溶妝嘅喎。咁所以我就會用定妝粉去做啦。咁我就會倒出嚟啦，份量大概係咁多先。都係唔夠再加咁樣啦。跟住咧，我今次咧就用呢一個嘅粉撲啦，試下。咁呢個粉撲咧都幾得意嘅個形狀，佢係一個三角形，好似個 pizza 咁樣嘅。咁好處就係呢個尖位咧，我就可以好仔細咁按喺眼底呢個位置啦。好，咁我首先攞咗個粉先，攞粉嘅時候咧就打圈，均勻咁樣攞。同埋佢呢一個粉撲咧，佢都係啲短絨毛，短絨毛都好適合上定妝咧，係幾穩陣嘅都。跟住咧，我就將佢拍落去個皮膚上邊。嗱，你見到呢啲位咧，我可以好仔細咁樣拍到落去啦。當我拍咗一層碎粉喺面上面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咧成個妝咧即刻望落去係平滑嘅，即係你見到例如呢啲虎紋位都即刻冇咁明顯嘅，係咪啊？跟住呢啲眼底少少摺位啦，我哋叫眼底嘅少少摺位咧，都係即刻冇咁明顯嘅。所以定妝粉咧，你會發現有啲人可能話驚落咗之後會好乾喎。其實你揀啲粉比較幼細啲嘅保濕成分多啲嘅定妝粉咧，係好事倍功倍嘅，係啦，因為咧佢可以令到你咧成個皮膚嗰個紋理咧平整度咧係提升嘅。所以我上完呢個定妝粉之後啦，你見到好似滑啲嘅，反而上咗之後，咁最緊要就係佢令到你個妝咧 fix 得好啲，冇咁易溶啦。頭先我倒咗嗰個份量咧，我搽一半邊面 ，OK， 跟住我再倒多一次，就係搽另外半邊面啦。跟住又係按壓方法，咁就做完個底妝啦。如果有啲朋友仔虎紋真係比較犀利咧，可以嘗試下上咗定妝，我哋先加個淺米色嘅提亮喺你嗰個虎紋附近。點解我會上粉狀就唔用遮瑕膏去做咧？因為如果用遮瑕膏去搽呢個虎紋位置嘅時候咧，佢雖然嗰刻係會提亮咗啦，咁但係其實遮瑕膏都有個厚度噶嘛。我之後再上定妝粉咧，如果天氣比較熱嘅話咧，佢真係容易啲卡咗條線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尤其是虎紋比較犀利嘅時候咧，佢會接得更加犀利噶嘛。咁呢個位咧亦都會容易推咗一啲粉聚積咗喺呢條線上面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嘗試下今次咧就會同大家用呢個粉狀啦。粉狀嘅好處就係佢會更加輕薄，但係亦都會令到個視覺上呢個虎紋冇咁明顯。我哋化妝咧，其實用顏色呢個原理咧，令到一啲瑕疵感冇咁明顯嘅。例如虎紋就係呢啲粒嘅位置啦，用翻少少提亮咧，望落去咧，佢好似凸翻上嚟，係啦。用顏色呢一個概念去即係調整啦。咁我咧就會用呢一個米色 ，OK， 記住一定要啞面嘅，就唔好光身啦。跟住咧，同埋我哋都要切合翻，用一啲適合嘅化妝掃。例如呢個位置真係比較幼細，我就用細嘅掃去做，千祈唔好攞啲好大支嘅眼影掃。例如好似呢啲咁大支嘅，其實係冇意思嘅，係咪落嚟呢啲位置？因為佢太大範圍。我而家係想集中將呢條線隱藏啊嘛，咁我就用真係好似條線咁樣嘅 size 咧細啲，我哋做出嚟效果會更加理想。好啦，咁我首先攞翻呢一個粉狀先，我哋揀啲 attach 喺皮膚好啲嘅粉狀。所謂 attach 得好啲，意思就係話，你會發現一搽落去咧係好上色嘅。咁呢一啲粉狀嘅眼影又好啦，或者好似啲光影粉咧，都好適合做呢一個提亮虎紋呢個位嘅。咁我嘗試下做俾大家睇啦。我會喺呢個位置凹入去呢個位咧，搽呢一個粉狀。
總之你見到咧凹入去，即係呢啲陰影嘅位置深色噶嘛。咁我咧就喺陰影個位置咧就搽呢個粉，成個底妝咧就係咁樣完成啦。跟住咧我就放埋其他輪廓啦。成個妝就完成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個短片啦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 share 啊！如果大家對任何化妝或者美容有疑問咧，都可以喺片下留言嘅。如果大家對1對1個人化妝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喺片下揾到我聯絡資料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